阿 Stanley OK 喎。好，弟兄姊妹，今日嘅崇拜正式開始。請聽聖經詩篇95篇1至7節。來啊，我們要向耶和華歌唱，向拯救我們的磐石歡呼，因為他是我的神，我們是他草場的羊，是他手下的民。各位低頭禱告。親愛的主，我哋非常之感恩，今日能夠嚟到你嘅殿當中，我哋弟兄姊妹一齊同心嚟敬拜你。求主都係保守我哋今日以下落嚟嘅崇拜，讓我哋都可以領受你嘅話語。禱告奉主名求，阿門。頭先嗰個宣召啊，因為你係我哋嘅神，我哋今日第一首歌就係我們的神。我哋今日我唔舒服啦，但我都可以企喺呢度嚟侍奉，係因為我哋嘅神俾我哋一個俾我哋有一個能力，當我哋軟弱嘅時候，我哋就剛強。諸天述說天父的榮耀，衷腸傳揚奇妙的作為，張開雙手，萬物的飽足，萬口承認你是我們的神。我們的神坐在寶座上，聖殿充滿榮耀，萬民敬拜全能的神。我們尊崇你，聖潔榮耀，尊貴能力都歸於你。尊貴都歸於你，張開雙手，萬物的飽足，萬口承認你是我們的神。座上聖殿充滿榮耀，萬民敬拜全能的神。我們尊崇你，聖潔榮耀，尊貴能力都歸於你。你說話，命你就立；你吹氣，就得生命。萬物齊唱，哈利路亞！聖讚，聖讚，聖讚！你說話，命立就立；你吹氣，就得生命。萬物齊唱，哈利路亞！聖讚，聖讚，聖讚！我們的神，我們的神坐在寶座上，聖殿充滿榮耀，萬民敬拜全能的神。我們尊崇你，聖
界榮耀尊貴能力都歸於你。我們的神坐在寶座上，聖殿充滿榮耀，萬民敬拜全能的神，我們尊崇你，聖潔榮耀尊貴能力都歸於你，聖潔榮耀尊貴能力都歸於你。願一切嘅榮耀能力都歸於我哋嘅主耶和華。我哋嘅神啊，你係創造萬有，你係無所不知，你係無處不在。我哋無論喺邊度，你都與我哋同在，你都係咁保守我哋，看顧我哋。耶和華榮耀彰顯世間，四處敬拜主如在高天。你是神極偉大，萬民跪拜擁戴，榮耀主當得永遠頌讚。做奇妙，這個我全為榮耀恩主。你是神極信實，在同處裏看顧，榮耀主多得永遠頌讚。聖哉聖哉聖哉，昨日現在永遠，榮耀是你，屬你，我愛慕頌讚主。聖哉聖哉聖哉，同心屈膝腐敗，國度榮耀權柄都歸於你。敬拜裏倍感受造奇妙，這個我全為榮耀恩主。你是神極信實，在同處裏看顧，榮耀主當得永遠頌讚。聖哉聖哉聖哉，昨日現在永遠，榮耀是你，屬你，我愛慕頌讚主。聖哉聖哉聖哉，同心屈膝腐敗，國度榮耀權柄都歸於你。無論那刻，求告聲音，讓日馨香，芬芳彌漫。無論那刻，頌唱不息，無盡讚美，歡呼驚嘆。無論那刻，求告聲音，讓人馨香，芬芳彌漫。無論那刻，頌唱不息，無盡讚美，歡呼驚嘆。聖哉聖哉聖哉，昨日現在永遠，榮耀是你，屬你，我愛慕頌讚主。聖哉聖哉聖哉，同心屈膝腐敗，國度榮耀權柄都歸
歸於你，國度榮耀權柄都歸於你，國度榮耀權柄都歸於你。哈利路亞，願國度榮耀都歸於我哋嘅耶和華，我哋嘅神。其實我揀呢啲背景咧，都係有經過思考嘅。第一個就好似神喺個天度好榮耀咁，我哋嘅神。第二就係佢嚟到我哋當中，喺個天堂慢慢喺個梯度行落嚟，直至到呢首佢成為我哋嘅羔羊，喺我哋當中替我哋受罪。感謝你的十字架，感謝你付上代價，擔當我罪和羞愧，使我完全吃下奇妙恩典。感謝你無比大愛，感謝你定和雙手，寶血洗淨我污穢，使我了解你完全包容赦免，神羔羊配得坐在寶座上，頭戴着尊貴冠冕，你作王到永遠，來傳頌讚美耶穌神兒子，從天降下被釘十架，神羔羊配得，神羔羊配得，感謝你的十字架，感謝你付上代價，擔當我罪和羞愧，使我完全吃下奇妙恩典。感謝你無比大愛，感謝你定和雙手，寶血洗淨我污穢，使我了解你完全包容赦免，你是配得，你坐在寶座上，做王到永遠，你配得讚美，你是神兒子，從天降下被釘十架，神羔羊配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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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坐在寶座上，頭戴着尊貴冠冕，
一直往到永遠，來傳頌讚美耶穌神兒子，從天降下被釘十架，神羔羊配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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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弟兄姊妹請坐。以下係讀經嘅時間，經文比較長，所以大家一齊幫手。咁我讀單數啊，好嘛？使徒行傳5章25至42節，有一個人來稟報說：你們收在監裏的人，現在站在殿裏教訓百姓。帶到了，便叫使徒站在公會前。大祭司問他們說：彼得和眾使徒回答說：信從神，不信從人，是應當的。神且用右手將他舉起，叫他作君王，作救主，將悔改的心和赦罪的恩賜給以色列人。公會的人聽見就極其惱怒，想要殺他們。就對眾人說：以色列人啊，論到這些人，你們應當小心怎樣辦理。此後報名上冊的時候，又有加利利的猶大起來，引誘些百姓跟從他，他也滅亡。苦從他的人也都四散了。若是出於神，你們就不能敗壞他們，恐怕你們倒是攻擊神了。他們離開公會，心裏歡喜，因被算是配為這名受用。他們好，聖經讀畢。今日非常好高興啦，亦都今日有位好特別嘅嘉賓，係阿 Nelson。咁點解咁特別咧？因為我哋嚟緊，點知我哋教會三週年啊，10月15號，今年係17，但係我哋係2023年10月15號啊嘛。咁嗰陣時成立嗰陣時咧，咁有位朋友就 text 我，佢嗰陣時
未正式落地嘅嗰陣時就你想嚟參加我哋個崇拜啦。咁啊就係今日呢位講員 Nelson 啦，同埋佢太太黃傳道。咁咁都識咗佢好耐，咁好奇妙啊！咁一陣間啊 Nelson 都會有啲相，我見佢都會講一講嘅。咁啊 Nelson 就係2016年就香港建道神學院畢業㗎啦。咁佢24年先正式移民過嚟嘅喎。咁而家就喺仙道嗰度返崇拜啦，同埋幫手講道啦。黃傳道就喺信望愛嗰邊，係啦，係啦，非常感謝，係咁，我哋有請 Nelson。好高興，即係當中同大家分享上帝嘅説話啦，咁樣好親切啊！嚟到之後，見到阿 Raymond 喺門口嘅時候，跟住阿 Rita 喺門口啊，好開心再見到大家。好 ，OK， 好，弟兄姊妹平安啊！好精神，咁就首先好多謝主席嘅讀經，同埋大家都一齊幫手讀經，一段比較長嘅經文嚇。咁今日我講嘅範圍咧係會比呢個經文再多啲嘅，不過唔緊要，我哋一齊慢慢去睇下咁樣。咁願意我哋開始前，我哋一齊有祈禱啊！親愛恩主，我哋感謝你，讓我哋可以聚集喺你嘅殿嘅裏邊。主啊，求你自己親自你嘅靈去幫助運行喺呢個地方，讓呢個地方我哋眾弟兄姊妹同感你嘅靈，同受你嘅教導。主，你就係嗰位真理嘅主，主你就不斷用你嘅說話去攪動人心嘅主。主啊，求你自己親自今日嘅就喺我哋當中，讓你嘅靈充滿我哋，讓你嘅靈讓我哋向我哋說話。求你幫助，使用孩子嘅口成為主你自己嘅即係真理嘅出口。求主你使用，亦都讓孩子能夠講得清楚明白。求你幫助我哋咁樣禱告，奉靠耶穌基督嘅名，阿們。好。今日開始一個嘅動詞啊，吉親你。我諗香港人教會，我諗香港人不如講咧，即係廣東話啲嘅即係用語啦。咁吉親你咁樣。咁大家有冇咩經驗俾嘢吉親啊？啃骨啦，有冇即係即係聯針線嘅時候篤親啊吉親啊咁樣。咁吉呢個字咧好特別啊，佢好指好細嘅嘢喺度撩住你、揞住你咁樣，咁好似吉住你。未必係好似一把刀咁劈落嚟，或者一拳咁樣打埋嚟。佢係好似陰啲咁樣，令你有啲唔係好舒服。我今日咧就想藉住呢一個嘅動詞啦，去稍微去睇下，究竟我哋嘅上帝有冇一啲咁樣嘅工作喺我哋生命嘅裏邊。咁開始之前咧，我就即係頭先阿 Raymond 都介紹咗我少少背景啦咁樣。咁我哋結緣咧就喺2023年係啦。當其時我都未過嚟嘅，嗰陣時即係探路啦咁樣。我又唔知點解嚟到探路嗰2個禮拜時間咧，我就去即係上網揾教會啦，咁崇拜啦咁樣。嗰陣時阿 Raymond 好好啊，去做一個袋鼠自由行，大家有冇睇啊？係嘛？咁我覺得好資訊啦。咁我哋就係咁去追啊，睇下呢個邊度住邊度好啊咁樣。咁其中一個咧下邊咧就去見到間教會成立喎咁樣。咁嗰陣時我記得即係我而家其實而家叫唔記得，而家翻查翻之後咧就係知道係2023年嘅10月15號。頭先阿 Raymond 都有講。咁當其時就早一個禮拜就 text 阿 Raymond 啦，咁樣你啦咁樣。咁當然阿 Raymond 都即係好好啊，即刻即係打俾我問下我係咩背景啊，即係都應該嘅，係嘛？你無啦啦一個即係路過嘅人嚟到 Point Cook 嘅地方去即係聚會咁樣。咁當其時咁我就即係好感恩啦，有機會第一次就喺當中聚會，又咁啱嗰一次咧，其實就係佢哋成立嘅日子喎。係我完全冇諗過嘅，係我冇完全真係冇諗過，係佢成立嘅日子嘅時候，我哋竟然去到，我同我太太就去到呢個地方。在座有冇人係都喺呢一個地方聚會過㗎？有話都有喎，係啊，咁都呢一張相咧係蒙咗張咧，咁我都係喺YouTube 嗰度即係 cut 出嚟嘅。
咁你見到中間呢度呢兩個即係白色衫同埋綠色衫嗰個咧，嗱就係我哋啦，係啦，即係啦，咁啊我哋都喺前排嘅，係啊前排攻擊嘅咁樣。咁你可以見到其實係好 close 嘅一個環境咁樣。咁我哋其實我頭先講啦，我哋冇諗過係第一次佢哋建堂嘅崇拜嚟嘅嗰次，喺個家庭嘅裏邊，佢嘅家庭教會。咁有一個即係老木匠啦，佢Raymond 有介紹，佢就做咗個牌匾，就話即係耶穌基督是我家之主，就喺當中咧就一齊咧就喺當日參與嘅人咧就有份簽名喎。咁我同我太太就好似唔好意思啦，咁一嚟就喺人哋嗰塊板度簽名，跟住仲要俾人掛咗上去上邊，而家仲應該喺度嘅。跟住哇，即係哇！人哋建堂咁大件事，咁梗係啲大人物或者係即係嗰啲即係中流砥柱咁嘅簽名，喺我哋呢啲即係茄喱啡轉頭就過嚟過客嘅喺度簽個名，好似唔係好好喎咁樣。咁唔緊要，照簽咁樣，我哋就擺上去喺度，而家塊板仲喺度。即係喺一個建堂嘅紀念。呢件事其實咧都經常喺我內心入邊喺度滾動住。吉住我，我喺度諗，即係神咁樣帶領我哋嚟呢個地方無啦啦識個 Raymond， 又無啦啦去到嗰度，又喺人哋塊板度簽咗嗰個名，仲要做成牌匾咁樣，即係一個乜嘢心意咧？即係的確係吉住我嘅。咁直到即係早幾個月嘅時候，阿 Hans 就記得邊個啊？阿 Hans 傳道係嘛？之前即係嚟宣講咧，正道咧，咁你知道其實佢好有中氣噶嘛，好有氣勢噶嘛，佢咁啊好型，哇！佢同我傾偈嘅時候，佢即係問我，你有冇考慮喺即係呢一個即係香港人之家嗰度即係講講次道啊咁樣。咁我好啦，我即係膽戰心驚咁樣就去即係應承佢啦。我心諗，呢啲咁叻講道嘅，你去講啦咁樣，即係唔搞住我啊！原來佢都有嚟講喎。咁跟住就係啦，就係咁樣開始。跟住我就喺度諗上帝嘅心意係乜嘢咧？吉住我嗰樣嘢咧，好似咧就有機會咧俾我去即係找數啊！即係你唔係就咁簽咗個名就算啦，就走咗去啦。即係簽完名之後，有機會上帝使用即係孩子喺呢一度即係去同大家分享。呢個係我俾人即係唔係俾人，我俾上帝即係攪動吉住嘅故事。我作為一個開始啊嘛。咁今日去睇，其實我哋面對真理嘅時候面對上帝嘅說話，我哋有陣時有啲乜嘢係撩動我哋嘅內心係啲乜嘢嘅咧？即係頭先我個例子就話，我內心入邊咧一份嘅愧疚啦，因為我哋移咗過嚟之後咧，其實我哋住東面啊，跟住我哋就冇再過去西邊嗰度，咁嗰邊即係比較遠嘅聚會，咁來回可能2個鐘頭咁樣，咁內心有一份嘅即係諗法喺度，一個愧疚。但係當如果係對你嚟講，真理真係問到你，或者係上帝嘅說話去撩動你嘅時候，你係一個乜嘢嘅反應咧？第一係咩反應咧？可能係有機會係好嬲嘅，或者係可能係撩動你嗰樣嘢係你好唔滿意嘅，好唔願意去接受嘅。嗰陣時，其實呢一個我諗就係想講嘅係上帝。我今日想講嘅就係我哋點樣面對呢件事咧？我點樣去回應咧？真理吉住你或者吉親你啦，其實真正嘅原因係因為我哋復活嘅主仍然咁愛你，咁愛我。淨係因為咁樣嘅話，佢先至會 care 我哋，佢先至不斷喺度撩動我哋嘅心。我哋睇《使徒行傳》一開始嘅時候5章，頭先呢個係未有讀到嘅。頭先讀到嘅地方其實係已經係講到佢哋捉拿咗使徒噶啦。我呢度講咗少少就係話佢哋在之前嗰幾節嘅時候講啲乜嘢嘅事咧咁樣。佢話大祭司同佢嘅同黨就係撒都該派嘅人滿心忌恨，就採取行動捉拿使徒，就將佢
困咗喺嗰個公共嘅監獄裏邊。當其時喺一個清晨嘅時候採取行動，即刻做嘢，然之後就去滿心記恨咁樣捉咗佢哋。究竟之前係發生緊咩事呢？我稍微交代一下。佢點解會捉咗佢哋呢？嗱，大祭司同埋佢嘅同黨，特別寫明佢係撒都該派嘅人。我哋稍後再講多少少乜嘢係撒都該派。但基本上你諗啊，一個大祭司同埋一堆嘅人，嗰堆人咧係一組人嚟嘅。佢哋咧好嬲，然之後咧就捉咗使徒，係啦。呢個原因咧，其實有幾個因素令佢哋咧嗰種即係爆炸性嘅行動出嚟。佢話佢滿心記恨，其實佢頂唔順啦，佢要爆啦咁樣，好似脹爆咁樣爆啦嗰一個點。原因有幾個原因，有3個原因嘅因素咧係篤中咗佢哋嘅原因，令到佢哋要爆啦。第一個原因係因為佢使徒講嘅説話係篤中咗呢班人嘅神學，佢對上帝嘅觀念，佢哋既有嘅觀念咧，俾人哋挑戰，俾使徒嗰班人去宣講嘅説話去挑戰。頭先講到話撒都該人係一班乜嘢嘅人咧？撒都該人其實係一班貴族嚟嘅，其實係喺佢被擄歸回之後咧，佢係有一個有 privilege 咧去做一個祭司嘅職分，同埋佢係一個上流階層嘅貴族。OK， 更加特別嘅地方就係話撒都該人咧，其實佢有一個佢都係信猶太教，但係猶太教你知道咧，其實會有好多個分支嘅，係啦。咁呢個其中一個，我哋之後會講其他分支，係啦。其中一個分支嘅咧就係佢哋係信舊約，不過佢哋淨係信摩西五經。OK， 同埋佢哋唔信有天使，唔信有地獄、天堂、復活，即係佢唔信呢啲嘅。所以咧，聖經佢話使徒行傳23章8節話沒有復活，沒有天使，沒有鬼魂係啦，即係佢係。好似一啲無神論，有陣時你同人哋講信仰咧，即係香港人都係話，講咩啊？人死如燈滅㗎啦，咁樣有聽過係嘛？人死如燈滅，咁啊就係呢啲咁樣咯，即係佢就係冇一種觀念嘅，即係話唔會有天使，唔會有復活。點解篤中佢哋嘅神學咧？因為呢班使徒，呢班人由第2章開始。呢個5旬節開始就2章、3章、4章到而家5章，佢不斷講信息，就係耶穌復活咗，係你釘死嗰個耶穌復活咗，佢咪硬住啊？佢咪撩住佢哋嘅神學啊？撩住佢哋，佢就好唔開心，好頂唔順啦。第二樣嘢就係因為佢嘅權威嘅問題，有非士咁頭先我講到就係話嗱，第一個大祭司，再加上佢哋係貴族撒都該人。佢捉咗使徒嚟，然之後就質問佢：我唔係叫咗你喺之前4章嘅時候，我唔係明喺度威嚇咗你，叫你唔好喺度講嘅咧咩？點解你仲講啊？咁樣，然之後呢一個真係使徒真係哇驚火上加油咁樣，即係唔夠強烈，仲要順從神不順從人係應該嘅咁樣。即係我話咩啊？我唔聽你支笛咯，你冇料到咯，係嘛？即係我係唔怕你咯，唔賣你帳咯。呢個係對佢哋嚟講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因為佢不單止神學被挑戰，佢嘅權威、佢嘅非士都被挑戰。猶太人嗰陣時係一個公會嘅最高會議，其實除咗佢哋之外，佢再加埋一啲以色列嘅領袖喺當中，佢諗住咧捉咗使徒出嚟咧，拎佢出嚟審佢嘅時候，基本上個 hidden agenda 就已經係想懟冧佢噶啦，其實咁啊，但係咧，其實你見到佢一班咁嘅公會喺度，哇，已經係咁叫好 high court 啦，即係話高等法院。然之後你仲喺你面前話你係冇權嘅，呢一個係絕對係挑戰佢哋嘅權威。第3支針拮住佢係咩咧？佢哋良心啊！不單止佢復活，仲係不斷同你講就係你哋掛上十字架嗰個耶穌復活啊，係你哋啊，係你哋做嘅好事啊，係你哋做呢件事係需要負上責任嘅。佢就係呢一樣嘢就話哇，明明呢一個耶穌係應該死嘅，然之後我哋釘咗佢，你而家仲話係我哋嘅責任，去
俾人挑戰，撩佢嘅良心。你知道即係最驚就係即係篤中佢死穴噶嘛，篤中佢死穴嘅真係又要發爛噶啦，發爛嘅話就咩啊？咪拉人封鋪咯，係咪就係捉咗你咯？係嘛？咁呢個就係一個即係佢當其時嘅狀況。之後去到頭先有讀到嘅33節，佢話到公會嘅人聽到怒不可遏，想要殺佢。聽到幾樣嘢，第一頭先我講就係唔當你冇到啦，當你即係信服神不信服人係應當啦。再聽到頭先話即係耶穌復活啦，你哋係要負責啦，呢啲嘅嘢怒不可遏。我想講下怒不可遏呢個字 ，diapiro 係講到係好似撕開咁樣，即係諗下把刀鋸開個人嗰個心啊，即係爆炸咁樣，係篤中要害，而且係有一種憤怒喺裏邊，就用呢個字。呢個字好特別嘅喎。我哋往後咧會發現咧，我哋做一個簡單嘅對比啊，佢同另一個字咧，其實就好見到佢哋呢一班人當其時係即係嗰種愚昧啊。我哋之後再講，係啦。真理就係擊中咗佢哋最執着嗰樣嘅事情，嗰種基礎頂唔住，殺人滅口。聽見嘅人因為被挑戰佢神學、權威、面子同埋佢嘅良心罪責。有陣時我哋又點樣呢？我哋聽一段經文或者聽一篇信息，我哋會唔會都對嗰段經文講呢啲好似唔好喎？即係篤中我死穴嘅時候，我就有一種 push back， 我唔想聽啊。有好多唔同嘅狀況，可能係你明明係即係上帝個經文就話俾你聽，你要去愛人，但係我內心入邊我一個人，我好唔願意去愛佢，我好唔願意去原諒佢，點算呢？上帝經文話俾你聽，我哋要奉獻，我哋要以主嘅事為先但係我仍然係好擔心我自己呢啲工作要成日都叫我奉獻可唔可以唔好再講呢啲嘢啊？我走先啦，不如下次先啦，係咪？下次再玩過啦，咁樣即係我都係唔好聽啦，咁樣走先咁樣。一啲經文、一啲信息撩動我哋嘅時候，我哋嘅第一反應係乜嘢咧？我哋會唔會好似呢班撒多該人咁樣？其實佢都有一種 push back 嘅咧。未必係要去到殺人。但係我哋係可以逃避㗎，大家都知道係嘛？我哋可以離開教會㗎，係嘛？我咪唔聽咯，聽少啲咯。呢間教會成日都講錢嘅，我咪唔聽呢間咯，去第二間咯，唔使同我講錢嗰啲教會咯，係嘛？咁啊舒服好多啦，呢間係嘛？即係可以揀嘅。但係呢個如果係上帝撩動你嘅時候，我覺得我哋要分清楚，係上帝嘅工作，唔係我哋嘅工作。我舉3個例子，呢個都係我自己個人一啲嘅經歷。親近神啦，我哋經常話係喺度靈修、祈禱、讀經，我哋都知道要做嘅工作。牧師都會有提醒我哋，但係我哋好多時都會攰啊，我自己都係攰啦，今朝不如聽日先嚟，係嘛？唔好做住啦，不如今晚先啦，今晚又攰啦，瞓覺先啦咁樣。但係事實上我哋可以喺搭車嘅時候可能我哋去睇 YouTube 或者碌手機碌到手指都發炎啦，都唔去聽下聖經喎，係嘛？可能我有成個鐘頭嘅時間去搭火車嘅，我都係有咁嘅情況嘅喎。中意聽 YouTube 呢種就係嗰種內心入邊嗰種嘅抗拒。傳福音，我哋教會嚟緊會有啲福音嘅工作啦，然之後派單張啦。我係其中一次會議入邊參加嘅時候咧，咁我有弟兄就問我啦，話：喂，我哋要黐 poster， 有啲 poster 咧，咁即係周圍黐啦咁樣。最好邊度黐啊？最好就去嗰啲茶餐廳cashier 嗰度，人哋俾錢嘅時候就望到啦咁樣。咁你問人哋噶嘛，即係問人去可唔可以幫我黐張 poster 咁樣。咁我呢啲就
即係都問，喂，你住嗰頭，不如你都喺嗰頭幫我手問啦咁樣。我面皮好薄噶喎，即係三唔識七咁樣就又問，跟住然之後阿慳就話啦，唔使驚，我同你去啊，我同你去噶嘛。哇！即刻好開心嘅，有人同行咁樣。但我想講嘅事實上都係嘅，種三唔識七嚇，同你講福音。哇！又唔識佢，又話好面懵懵咁樣話，我可唔可以黐張 poster 喺你門口嗰度啊？咁樣人哋話唔好啦，過主啦咁樣。咁我又覺得唉，真係好慘啦咁樣。都係一種唔想去做嗰種狀況喺度。寬恕有陣時一啲人咧，你係不斷喺度出現喺你嘅腦入邊。我真係聽過咧，係講親乜嘢咧，都可以翻返去嗰個人嗰度咧，然之後就數佢嘅。我唔知大家有冇啲即係咁樣嘅身邊嘅朋友，希望大家唔係咁樣嘅狀況。但係咧，真係乜嘢講親乜嘢咧？如果你講，如果好似信仰咁樣講乜嘢咧，能夠翻返去耶穌嗰度，真係好好啦。但係佢唔係，佢講親乜嘢都係講翻返去阿爸阿媽嗰度，喺度鬧佢點樣做得唔好，點樣做得唔好，叫人哋寬恕好似係好困難。我嘅經歷，我童年嘅經歷，你冇經歷過，你唔知啦咁樣係嘛？我哋就會有一種咁嘅抗拒出現。撒都該人嘅心，佢諗嘅嘢其實都唔係淨係喺2000年前係出現。今日喺我哋嘅裏邊，我哋都可能有一種咁樣嘅狀況，唔想聽，唔想睇。我哋冇將使徒去即係收埋喺監入邊，但係我哋有將上帝嘅提醒困咗喺監倉入邊，困住咗佢，或者自己逃避啦。呢個係我哋可能內心入邊都有啲嘢撩住我哋。但係好感恩嘅就係，即係聖經唔喺呢度就停咗，聖經入邊有繼續講到上帝嘅工作係冇停止。頭先又讀到5章19節話，但主有一天使就夜間打開監門，領佢哋出嚟，佢哋就去到聖殿，就同佢講：你哋去到聖殿嗰度，將生命嘅道講出嚟，話俾人聽。上帝即刻做嘢，你捉咗佢哋入監，諗住第2日先至拎佢出嚟去受審咩？上帝即刻做嘢，嗰晚就已經派天使去打開倉門。第2朝清晨黎明嘅時候，就已經去到聖殿嗰度喺度宣講啦。佢唔去等你去做嘢，唔去等你去即係去審我嘅屬於我嘅門徒。上帝已經開始就已經做嘢，打開監門係好奇妙嘅事情，因為嗰度咧唔係一道門啊，聖經入邊係用眾數，係講好幾道門係打開。然之後，當第2日去講喺聖殿講論嘅時候咧，嗰班祭司嘅時候咧，仲諗住自己着晒西裝過嚟，然之後 call 埋晒嗰啲即係議會嘅人，開一個 high court 嘅會議，再叫佢哋，你哋係時候咧就帶嗰啲門徒出嚟啦，使徒出嚟啦。去到嘅時候，冇人嘅，係咁樣嘅喎，冇人嘅。跟住就大鑊啦，因為嗰個即係個獄卒咧，就行翻出嚟就話：唔知點解啊，嗰度啲門咧鎖晒㗎，同埋嗰啲警衛咧喺晒度㗎，但係冇我入去揾唔到佢哋喎咁樣。嗱，門係鎖晒，警衛係喺度冇瞌眼瞓，即係唔關我事㗎呢單嘢嚇，呢單嘢真係唔關我事㗎咁樣係嘛？即係最驚孭鑊啊嘛係嘛？正佢就講完之後，嗰班嘅大祭司嗰啲就話，佢講一句說話，佢話都唔知咩事，將來嘅事會點樣發生咧？其實佢唔係講緊門徒冇咗走咗呢件事，係講即竟然發生咁嘅事，即係將來係會有啲咩事會發生咧？咁樣嘅意思，因為咁奇妙嘅神蹟出現咗。我想講嘅係主動做嘢，領人哋出監獄，係證明話俾佢哋聽，上帝嘅能力係你能唔能夠捆綁嘅，你唔能夠封鎖住嘅。
上帝嘅工作係佢必定會完成嘅，佢會繼續去講，繼續去講，繼續去撩住你嘅。但係你哋有冇機會悔改？有冇機會去聆聽呢？呢個係俾你嘅機會嘅，即係同一個撒都該人同埋嗰班領袖。呢個係神嘅工作大能，去再一次話俾你聽啊！佢喺度啊。第二樣嘢就係神嘅工作冇停止啊，因為佢放咗出嚟之後，然之後我喺嗰邊講緊道，跟住一班大祭司話：拎佢出嚟，冇咗啲人，佢哋喺邊啊？然之後有一個人就話：咧，佢哋喺出邊講緊道啊！咁樣正常啊，屠咗肉都屠肉走咗啦，仲喺出邊嗰度再講，即係擺明挑機嘅啫喎。其實即係你明唔明啊？佢嗰度其實大概經文咧，其實冇講，不過你按翻地理啊，大概400米度啦。400米嘅距離咧，其實意思係咩啊？即係睇到咁上下啦，即係你睇到嘅距離嚟嘅。睇到嘅距離，佢喺度講道，你就諗住着晒袍出嚟，諗住審佢。但你審嘅人就喺出邊400米之外就講緊道啦，已經幾咁諷刺。捉翻佢翻嚟再講，捉翻嚟嘅時候，第一件事佢唔係同佢講話你點走㗎咁樣，佢唔係咁樣講話你內心有個問題，你點樣走啊？琴晚其實佢唔係咁樣問，佢第一個問題就係話我咪警告過你唔好講嘅啦咩？點解你仲喺度講啊？咁樣其實佢將佢最內心最硬住嗰樣嘢講出嚟啊，就係話我叫咗你唔好再挑戰我噶啦，點解你仲出去講咁樣？因為出邊真係好多人信啊，嗰度係好多萬人信主，即有1萬估計有1萬人信主。如果當其時耶路撒冷係有10萬人嘅話，有10% 人信主啊。即係呢啲考古，如果係嘅講法係真嘅話，所以你話佢係咪即係燒到上心頭啊？你仲喺度講，但係奇妙嘅嘢就係出現啦。捉佢翻嚟嘅時候，門徒就喺佢哋面前再講多次，門徒就再喺佢哋面前再講，就係話，即係耶穌已經復活啦，然之後係你哋釘死嘅。其實佢再撩住俾佢哋睇，其實你係要悔改。係你要悔改啊，並冇停止呢一個信息，亦都並冇將呢個信息唔講俾呢班撒都該人、呢班祭司聽。佢將耶穌再一次擺喺公會面前，擺喺 High Court 嘅面前，再展現一次。我哋頭先我睇到一句嘅字，the appeal， 我哋去比較一下《使徒行傳》5章嘅時候，呢度。佢同大祭司喺公會入邊講咩？你哋釘喺十字架上殺嘅耶穌，祖先先祖嘅神已經使佢復活啦。佢高舉自己喺右邊做元首做救主，就賜恩俾以色列，使佢哋悔改罪得赦免。嗰啲人我哋就係做見證嘅人，同埋邊啲人做見證啊？領受聖靈嘅人都一齊去做見證嘅。嗰班而家咧，嗰班公會嘅人，頭先我哋提過啦。公會人聽到 the appeal， 火燒心啊，興到爆炸，然之後就要想殺佢哋。但係你睇下2章嘅時候，2章係咩事啊？2章我哋喺右邊嘅時候咧，就係當其時喺5旬節嘅時候，門徒一樣係講類似嘅說話，對住嗰啲人。耶穌上帝已經係上帝使佢復活啦。我哋都是見證人。佢已經被上帝高舉，以色列全家確實知道，你們釘在十字架上嘅耶穌，上帝已經立佢為基督。你們係指住嗰班猶太人，其實唔單止公會嘅人啦。當其時我哋知道，當其時仲有一班人話要治死耶穌噶嘛，寧願放嗰個即係大賊出嚟，都要治死耶穌嘛。你哋嗰班人要釘嗰個耶穌啊，復活啊！5旬節嘅時候，嗰班人。聽到呢個信息係乜嘢啊？係扎心啊！扎心 katanosma 呢個字係同 the appeal 係2個完全唔同嘅字，但係結構上我想講都係描述人聽到福音之後佢哋嗰個反應，係完全兩碼子嘅事。上帝好公平，上帝冇話我淨係救嗰班民眾。
佢將同一個信息，亦都係俾咗呢班公會嘅人，冇偏心噶，冇偏心噶。但係佢哋嘅回應就好明顯係完全嘅唔同。所以分別唔係信息嘅問題，係個人自己嘅決定嘅問題，自己點樣去決定去面對嗰個信息嘅問題。第三件事，我想講神做嘢，神做第三件事就係有加瑪列發言。頭先我哋都有讀過經文，加瑪列係一個法利賽人，佢係民眾所敬重嘅律法師。佢起身，然之後叫嗰個啲使徒暫時出去出邊，然之後做一個 private meeting 閉門會議。其實呢個都好特別嘅喎。閉門會議點會寫翻出嚟嘅咧？有冇諗過啊？哇！明閉門會議點解漏咗風聲出嚟嘅咧？咁啊，可能呢個閉門入邊有啲人咧，其實都可能之後唔知係咪即係歸主定點樣，就漏咗呢件事出嚟啦咁樣，我哋都唔知啊。但好得意嗱，呢個人咧，加瑪列呢個人咧，聖經係講到佢係即係受敬重嘅律法師。意思係咧，其實首先佢係法利賽人啦，佢係受敬重嘅律法師。意思係佢係，你知道法利賽人都係好守律法嘅，又仲唔單止係守聖經舊約嘅律法，仲有好多口傳嘅律法，即係口傳嗰啲出嚟嘅咧，佢都要守嘅。所以好多規限咧，去限制即係所謂法利賽人嘅信教嘅教派嘅人啦。但係呢個唔同啊！嗱，呢個咧，佢個地位係高到咧，佢係呢一個法律學院嘅院長啊，即係差唔多意思咁嘅意思。佢係有權制定法律嘅，即係佢有權制定嗰啲應該乜嘢做，乜嘢可以唔做嘅加瑪列呢個人。佢甚至乎佢死嘅時候咧，有法利賽人嘅即係口傳律法咧，係講到係話咩啊？法律嘅榮耀將要暫停啊，因為佢死咗，所以佢嗰個德高望重嘅狀況係個情況幾咁犀利。佢企起身，呢個人咧，其實佢講咗有兩件嘅事情，一件事就話丟大即係第36節啦，呢度寫道達啦，丟大嘅事情咧，就總之就係有一個以前發生嘅事，然之後有400人跟住佢，死咗之後咧就四散啦。第二件事咧就係即係加利利加利利嘅猶大嘅事，係另一單嘢嚟嘅。佢又係有人跟隨佢，但係當佢死咗之後咧，啲人又四散。意思即係話唔好理佢啦，所以佢就話唔好理呢班人啦，呢啲虛火嚟嘅啫。之前嗰兩啲你見過㗎，嗰兩個都死咗就冇一件事㗎啦，就已經係完全係冇嘢做㗎啦，做唔到嘢㗎啦，唔使理呢班人。然之後佢就話，因為如果係計劃係人做嘅，其實即係佢自己都會滅亡。但係如果係神嘅話咧，咁你又攻擊唔，即係你係攻擊神嘅咯喎，你係阻擋，你係唔能夠阻止神嘅工作嘅喎。好有趣啊！一個未信主嘅法利賽人，佢唔係幫助使徒㗎，佢冇幫助使徒㗎，佢只係純粹係按住佢自己嗰個對聖經嘅認識。佢根據申命記第18章，佢講到就話假先知如果講嗰啲假嘢咧，其實你都唔使理佢，即係自然就受到審判，佢自然就會唔應驗㗎啦。佢有呢個基礎底下咧，其實去睇即係使徒，你都可以唔使理佢。透過一個加瑪列，一個唔信主嘅人，可以講一個番説話，去救咗呢一啲嘅使徒出嚟，係咪神嘅工作啊？仲係開口中添，一開口就講到話，如果係神嘅個做法，係神嘅心意嘅話，你根本上唔能夠阻止佢，你冇辦法阻止，否則你就挑戰神，你係攻擊緊神。呢個咪就係使徒行傳後尾我哋見到出現嘅嘢咯，係咪啊？即係
即係你見掃羅佢想逼迫門徒、逼迫使徒，想讓即係耶路撒冷嘅人四散，使徒四散，但係最後掃羅都係俾上帝收服㗎，都係要去歸主㗎。你要攻擊上帝做嘅嘢，你冇辦法嘅。呢個咪就係成個使徒行傳之後嗰個脈絡，嗰個神學咯。所以好特別。上帝可以用一個唔信主嘅人，佢可以用加馬列呢個即係咁高地位嘅人，但係佢講出一番嘅說話，保存咗使徒嘅性命，提醒個公會啊，提醒你哋噶，如果係上帝嘅話，你就小心得罪上帝添啊咁樣。不過嗰班人其實都係冇聽到啦，冇聽到意思係咩？佢哋有放咗啲門徒，佢哋被說服，但係佢哋並冇因為咁樣咧。佢被提醒，覺得係上帝嘅工作。好可惜嘅就係加馬列都唔相信，都冇因為呢件事咧，去更加深入地了解係咪上帝嘅工作。係啦，保羅曾經講過佢自己係受過加馬列門下受教啦，都係佢即係先父嘅師傅咁樣啦。其實所以可以見到，即係神用嘅人咧，其實係可以用唔同嘅方式，可能係一場崇拜，或者可能一個未信主嘅人同你講一啲嘅說話，一件事嘅發生，係我哋能唔能夠好敏銳上帝喺你身邊不斷做嘅工作。今日我哋能夠聚集喺度，都唔係偶然啦，都唔係巧合啦。今日你聽嘅信息，若然係搞動到你，或者你過去幾個禮拜聽嘅信息，若然係搞動到你嘅，我想講都唔係巧合啦，都係上帝工作。佢可以藉住唔同嘅嘢、唔同嘅方法去展現佢自己。真理吉住你，搞動你，我為你感謝主，因為佢仍然愛你。若然你係未信主，但係你不斷被上帝嘅信息去搞動嘅話，係上帝呼召你，係因為佢仍然係愛你。佢點解會不斷搞動？因為佢係復活嘅主，現今仍然活着。佢係嗰位嘅主，先至佢係不斷 care 你，去搞動你，就好似 care 搞動我一樣，去領受個信息，打去分享。上帝唔想我哋仍然困喺一個舊我嘅裏邊，仍然困喺一個好唔安舒、好懼怕或者係好同佢保持距離嘅過去嘅裏邊。佢更加希望係我哋能夠將我哋嘅生活所經歷嘅經歷上帝嘅同人哋分享。佢更加唔願意我哋對我哋一啲嘅人，可能係我哋好唔開心、好唔中意嘅人，唔能夠修復翻關係嘅，佢唔願意我哋繼續咁樣，所以佢將呢樣嘢不斷嘅去搞動你。可能大家有各種唔同嘅狀況，有各種唔同嘅地方被上帝搞動。我只係舉咗幾個例子嘅啫。但係我想講，上帝係不斷工作緊。若然你對你自己知有乜嘢上帝嘅說話不斷挑釁你自己嗰種嘅價值嘅時候，呢個係上帝同你自己嘅說話，係佢自己親自同你講嘅說話。呢啲係純粹嘅例子啊，即係親近神、傳福音、修補關係，可能每個人都唔同。可能係關你事，但可能有其他嘅嘢更加關你事，我唔知道。但係求主去幫助我哋，今日仍然工作。願意我哋同樣，如果今日你領受呢個信息係能夠搞動你嘅，讓你扎心，好似五旬節嘅心一樣嘅，感謝主，你就去領受呢個恩典，領受上帝呢一份對你嘅喐動。若然你仍然抗拒嘅，對你嗰樣嘅事情仍然係想唔好住，等等先，遲啲先同我講呢樣嘢，我未係時候。
我鼓勵你唔緊要，你將呢樣嘢交俾神。佢嘅時間，正如頭先所講，擋唔住噶，係佢嘅工作係擋唔住噶。你必然係會到最後有一日，你係會慣低嘅，你係會接受嘅。但係今日你就交俾神，佢讓嗰個時間出現。我哋一齊祈禱。親愛恩主，我哋喺你面前去同心嘅禱告，我哋再一次去喺你面前承認我哋嘅軟弱。係啊，冇錯啊，我哋實在好多地方係不足，好多地方被神去提醒。但係我感謝你，因為你一直冇離開過我哋，你冇離棄我哋，你仍然係復活咗，而且係愛我哋嘅主。你用你嘅說話，用你嘅話語，用身邊唔同嘅弟兄姊妹朋友去搞動我哋嘅內心。我哋感謝你，我哋就將我哋嘅生命，我哋屬靈嘅生命，我哋去交託俾你，求主你自己親自嘅引導，幫助我哋更新我哋嘅生命，讓我哋能夠更加深深嘅體驗主你自己即係嗰份厚愛在喺信仰嘅路上係蒙恩。求你嘅帶領祝福在座每位弟兄姊妹喺同領受你自己嘅恩典。我哋咁樣禱告奉靠耶穌基督嘅名，阿門。好，請大家起立。其實我覺得咧，神真係好錫我啊，尤其是聽到我把聲咁咧，我其實聽緊道嗰時，我都有心裏邊有個總結嘅。咁神好錫我啦，不過叫 Nelson 弟兄幫我講咗出嚟啦，所以慳翻我口水啦。咁其實中國人都有句説話啦，苦口良藥，忠言逆耳，吉親你係正常嘅。如果唔吉親你咧，先證明你個心係硬。所以我希望今日 Nelson 弟兄嘅道可以有某個部分吉中你哋，但你哋可以有呢個進取上進嘅心。咁呢首歌個歌名就好啱啦，以真理去同愛去引導我哋。尤其是當你有抗拒嘅時候，你更加要求呢個真理同埋愛去引導你。在
心底讚美你。以真愛注入我心裏，求你以真愛燃亮我，使我常感到愛是何美善，每步道路也緊靠你，讓我愛你，愛慕你真理，盼你教我得着永生愛，全是你捨身的愛，留下美善榜樣，我願全身心都歸你，願我謙卑渴慕你指引，盼你教我得着你心意，全是你永久的愛，留下信念希望，願我在心底讚美你，願我謙卑渴慕你指引，盼你教我得着你心意，全是你永久的愛，留下信念希望，願我在心底讚美你，全是你永久的愛，留下信念希望，願我在心底讚美你。係弟兄姊妹請坐。係啦，再次感謝阿 Nelson 嘅分享啦。係另外有啲家事分享就唔記得擺上去，咁喺啱啱喺個 WhatsApp group 嗰度就 send 咗，就8月香港有個港九培靈大會，就8月1號至10號。咁詳細嘅資料喺個 WhatsApp 嗰度send 咗出嚟。另外有條 link 嘅，咁大家希望大家用啲時間去聽下啦。咁年年都有嘅，咁對我哋嘅屬靈生命就好有幫助啦。咁下個禮拜就係洪博士過嚟幫我哋講道，咁佢就係MST 嘅墨爾本神學院嘅講員啦。呢個就係8月嘅講員。而家係奉獻嘅時間，咁麻煩阿 May 姊妹同埋 Vita 姊妹幫我哋出嚟收奉獻好嘛？咁各人要隨本心所酌定的，不要作難，不要勉強，因為捐得樂意的人是神所喜悅的。哥林多後書9章7節。咁如果當中未明白奉獻嘅意義嘅弟兄姊妹就奉獻袋喺你面前，你 pass 過隔離就得㗎啦。咁我哋非常感恩我哋擁有嘅一切啦，呢一切都係神賜俾我哋嘅。咁我麻煩 Vita 姊妹幫我哋作個感恩禱告好嗎？請各位低頭，我哋為主耶穌天父祈禱。天父，我哋要常常嘅感謝讚美你，你俾我哋嘅恩典係實在太豐富啦。
你將我哋嘅原罪係赦免，又將你救生子係獨生子嚟賜俾我哋，等我哋藉着佢得到永生，能夠有天堂嘅路去走。求主你係帶領我哋在座各位喺接受你嘅恩典嘅時候，都要想到其他嘅人，同埋未曾認識你嘅，求主你係時時督住佢嘅心，叫佢快啲打開佢嘅心門嚟俾你住喺佢嘅裏邊，俾耶穌住喺佢嘅裏邊，帶領佢以後嘅日子係點樣去做一個好嘅榜樣，好嘅基督徒，同埋係能夠令認識佢嘅人都能夠知道主你係呢個世界上喺天上嘅為我哋祝福，亦都保護我哋。我哋今日係所有嘅係我哋感到嘅家庭嘅幸福，同埋我哋嘅兒女嘅成長，以及我哋日常嘅生活起居，都係主你賜福。我哋願意係將我哋嘅金錢係甘心樂意嘅奉獻俾你。主啊，呢啲少少嘅金錢係我哋係甘心樂意，求主你悅納，用喺我哋嘅聖工上面，俾更多嘅人喺我哋嘅教會裏邊係能夠認識主你，係唔單止認識你，都能夠係俾所有嘅佢嘅朋友同埋兄弟姊妹都認識你。我哋咁樣祈禱係奉主耶穌基督嘅聖名求。好，唔該 Vita。麻煩黃牧師幫我哋做個謝飯禱告同埋祝福。要補充一件事，陣間我哋食完飯咧，咪會要收碗嘅、收嘢嘅。咁麻煩有尖嘅嘢、刀啊咁樣，唔好放喺嗰啲睇唔到嗰啲水裡面啊，因為洗碗人一手攞落去就會可能會吉親嚇。咁咧就好，我哋先為謝飯禱告嚇，然後我再領受神嘅賜福。親愛天父，我哋多謝你，主，因為你愛我哋，所以先至會吉我哋，提醒我哋有啲事情我哋要調整。感謝神，透過今日嘅信息，亦都再吉醒我哋一啲，讓我哋真係扎心，而唔係一個怒不可遏嘅心。主啊，幫助我哋，因為好多時候我哋會有軟弱，我哋會有推遲，我哋揾各樣嘅藉口。但係主，我哋睇到初代嘅信徒同埋聖靈嘅工作，耶穌嘅工作，佢哋嘅勇敢成為我哋嘅榜樣，亦都成為我哋嘅激勵。主，多謝主俾我哋今日喺寒冷嘅天氣，我哋唔單止可以一齊咁樣嚟聚會，同埋同弟兄姊妹見面。主亦都為我哋預備咗豐盛嘅飲食。主，呢啲都係弟兄姊妹嘅愛心，願你親自紀念。我哋特別亦都為 Brian 啦，因為隻腳趾撞親，以至 Coleman 佢哋可能有3個禮拜唔能夠嚟啦。Angela 都係唔舒服。主，仲有一啲弟兄姊妹翻咗香港。主，你都紀念佢哋。多謝主，奉主耶穌基督嘅名求，阿門。好，請大家起立，我哋領受神嘅賜福。願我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嘅慈愛、聖靈嘅感動與交通，常與你們眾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阿門。我哋默禱之後散會。